一次幾快一次，英嚟嘅嘛一次。二英啊！二英啊，屯門二英啊，一隻贏咗啫嘛，嗰啲差唔多㗎。而家係一隻贏咗啫嘛，而家都第二嚟㗎，我哋㗎。一線一定贏緊㗎啦。第三位嚟，輸埋俾永好啊！而家第四啊！追啊追啊！係啦，仆街，剩六股，剩上第三啦，你早落股啊第三啦，遲落股啊嘛，你驚冇啊遲啊大狗，早落股啊真係有第三。第四，早落股有第三，早落股贏埋泡泡龍。一早係咪咪要揀？俾永好，睇只要一路唔係早落股贏埋泡泡龍啊！要落股㗎啦，輸緊俾佢嘅早落股第三，全部老虎。唔係遲落股啊！你嚟到呢度剩翻10零秒落股有咩用？係咯，仲嗌㗎。唔係啊，遲落股啊！太遲啦，喺我哋面前先落股，太遲。一路移民之友嚟㗎嘛，西貢冠軍嚟㗎嘛，遲落股啊嘛。早落啊，第三啊，而家贏咗永好㗎嘛，而家贏。驚冇啊死咧！仲都計咁大啦，慢慢食。我話撚咗佢第三嘅，輸撚啊！唔夠錢啊！唔好坐4個啊！前面爬龍船，屌你老味成好撚單力㗎，都係咁撚樣。你前面嗰4個咪點爬咧？你係64啊嘛，係66啊嘛，唔係84，係66啊嘛。睇出啦你哋！追啊！喂，咪食咗菜片啊！食咗菜片。